係嗱，睇咗成個比賽裏邊啦，你有咩嘅意見俾佢哋先？我意見啊，其實係咁嘅，我特別中意啲人跳舞咧，好享受自己啦。即係我本身喺台上面跳舞都會好享受自己。有好多時我好中意睇人哋跳舞嘅時候咧，好享受，佢好享受自己身體每一個部分點樣喐。可能佢係哇好靚啊咁樣，即係跳舞嘅人會有一種特質係好中意自己嘅，好自戀嘅。佢就算自己嘅手指出去咧，好似隻眼都係迷戀緊自己嘅手指。哎呀，飛你喺公司係咁點解？我係個人咁㗎。真係會嘅。咁我今日譬如睇好多參賽者裏邊都有呢一種嘅感覺。咁同埋即係我係一個觀眾嘅時候，我都會好中意睇到佢好享受喺個舞台上面。咁仲有一樣嘢，我覺得一定要分享嘅就係我每一次比賽，即係每一次嘅做評判或者做表演嘉賓上到台都會同啲參賽者講話，一定要俾多啲掌聲你自己嘅隊友嘅。係。掌聲你自己嘅隊友。我記得我12歲第一次比賽咧，我都係得2個人嘅咋。咁我同埋 SD 嘅寶賢2個人上台比賽。咁我12歲，咁佢就大我少少。咁當時候咧又係大家好緊張。咁但係雖然我哋第一 round 就已經輸咗㗎啦。咁不過我哋就係咁樣建立咗我哋嘅友誼，到而家都大家好，即係一個永遠嘅好朋友嚟嘅。咁同我跳舞嘅所有嘅一班好兄弟，而家又同我一齊去譬如幫我排舞啦，做嘢啦，又去開學校，去唔同嘅地方做表演咁樣。咁我覺得跳舞嘅朋友咧好多時都係一世嘅，所以記得要愛護佢哋，要多啲鼓勵佢哋，俾啲掌聲佢哋啊！講真啦，即係除咗掌聲咧，我諗咧咁多位朋友近時咧，大家會覺得咧，可能即係跳一啲街舞咧，哎呀唔知有冇機會有前途咧？你淨係睇到阿迪爾達同埋阿 Ben 你兩個係咁開學校咧，嗰啲已經你知道第二時你自己都係開學校嘅，老實講句，無意外都係咁噶啦。同埋都唔一定係開學校嘅。咁不過真係㗎，我入行嘅時候08年嘅時候，好多人都同我講話，你唔好跳街舞啦，唔好轉地啊，唔好即係一邊唱歌唔好跳 break dance 啊，街舞唔得嘅，攞唔上唔到大台嘅。我即係呢句説話咧，聽咗即係我好嬲啦，亦都好多人同我咁講。咁但係我覺得我又唔想為咗即係為咗你想我點跳而去點跳㗎嘛。咁所以我就一路都覺得其實唔同嘅舞蹈其實都有好多人會中意，唔同嘅舞蹈都可以上到一個大台，甚至係紅館。雖然我未能夠去到紅館啦，咁但係我覺得只要有一份堅持咧，其實好多人都會睇到，甚至而家其實好多 artist 或者一啲大型嘅表演都有街舞嘅元素喺度。我相信即係將來嚟緊，亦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舞蹈。絕對係啦！既然係咁嘅話，今日你上到嚟啦，意見俾完啦，呢個舞台都交俾你啊，好唔好啊？好啊！俾啲掌聲第二達街。好啊！俾多啲掌聲，我邀請我一班 Dance Kingdom 嘅一班兄弟，俾多啲掌聲佢哋話，佢哋同我一樣，即係我同佢哋咧咁講，我同佢哋就好似你哋同你哋嘅隊友一樣，無分彼此嘅，係，俾多啲掌聲佢哋，送俾大家好嘅 Revolution。Yeah, come on. Let's go. Put your hands up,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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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Put your hands up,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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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Put your hands up. Put your hands up. Yeah. Hey. 節奏太快，快到爆炸了，快爆炸了，我也要照跳，氣壓配襯，步步太協調，如電流速都不得了，這個世界快要倒轉了，你跳我要放肆到處跳，我笑笑，我要你想跳，你明白你講。Put your hands up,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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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Put your hands up, come on. 一起跳舞，只想跳 ，yeah. 跟你跳舞。
過了街，哪會怕過界？已過了界，就最痛快，用力去愛。Na na na na, put your hands up, come on, let's make you move. See some boy, yeah, come on, hey. Gotta make you move, hey, hey. I gotta make you move, come on. Gotta make you move, hey, hey. I gotta make you move, yeah. 多謝。多啲掌聲俾阿第二彈 ，thank you， 多謝晒，亦都唔該晒你，唞一唞先啊嚇，一陣間仲要上嚟咁樣噶，係嘛？休息一下先啊，多謝同埋咁多位，多謝晒佢啊，今日做。